好，終於見到架船啦！而家就可以慢慢行上船。隻船雖然唔係裝好多人，但係都幾偉大。佢同一般嗰啲有少少唔同，係用呢一隻皮套，唔係平日船公司嗰啲掛頸嗰啲卡仔。好啦，就先嚟咗個簡單嘅 room tour。一入到嚟咧，呢度就係以後嘅 walk-in closet，不過咧似乎比喺其他 video 或者相入邊睇好似有少細，不過可能係錯覺。跟住之後咧，呢度就有一個可以閂埋嘅一個 bedroom 啦。呢個咧就係傳說中有地面嘅洗手間，都係比起其他大嘅。我呢個就冇浴缸，咁有上面有第二個地方。跟住之後，我哋就係有一個可以變做梳化床嘅 area 梳化，跟住之後仲有一個4個座位嘅圓形餐台，其實真係好大，所以呢度係一定要試嘅in-suite dining。跟住就出去有一個非常之大嘅露台。可以喺度食早餐。至於關於今次我哋訂呢一間房嘅心得同埋攻略咧，我哋會喺下嘅條片嗰度同大家分享。我哋今次住嘅呢一個就係 Grand Penthouse。其實咧，呢個唔係我哋本身 book 嘅房型嚟嘅，我哋本身咧就係 book 最平嘅嗰一個 tier。咁但係點解之後我哋會 upgrade 咗上嚟咧？呢一度我哋就喺另一條片嗰度再同大家分享成個 trip 嗰個 booking 嗰個經驗，希望可以幫到大家用一個比較優惠嘅價錢，可以住到更加高嘅一個級數。咁我哋再行埋呢一間房先。其實呢一度唔知會唔會因為佢係 penthouse 咧，咁佢個儲物空間咧係非常之足嘅。咁喺電視下低嗰度咧就已經有一排嘅櫃啦。咁呢一度亦都有好多好新嘅櫃。咁佢呢度就有一個 pantry， 咁就有部 Illy Espresso 嘅 coffee machine， 咁仲有一啲 capsule 喺呢度。跟住咧，佢就有一個雪櫃，入邊嘅 mini bar 入邊嘅嘢咧都係包咗，同埋係有啲乜嘢嘅特別喜好都可以同管家講嘅。係啦，咁跟住，因為我哋今次住嘅呢一個係個 penthouse 啦，咁我哋係有一支香檳喺我哋 check in 嘅時候就已經包咗喺呢一度噶啦，同埋 Explorer 好似同埋其他同級數嘅郵輪咧，都因為想推行環保啊，咁所以佢哋都會有一啲可以攞翻屋企嘅水樽，就方便各位可能係上岸嘅時候就可以準備，即係自己帶水就唔使用咁多水啦。